肯定會有。好啦，OK，好，今日咧開直播咧就講解嘅，我哋順紅偷毛筆嘅業務有少少變動嘅，其實應該係新增就真嘅，因為咧多咗一個命理服務嘅就係紫微斗數嘅。咁因為呢排咧加插咗喺產品目錄同啲平台上面有咧，好多客會問我嘅，例如琴日嗰7個客，琴日個大吉真係排到滿晒嘅，7個客都問同一個問題嘅，就問我紫微斗數係咪可以招財改命？咁啊其實咧就唔係嘅，因為紫微斗數係咩嚟咧？等李師傅同你講解一下。其實紫微斗數咧就係一個命理學，就唔係好似咩招財進寶我幫你算個命啊，我知道幾時啊揾到錢啊乜啊嗰啲，其實都係呃人嘅啫。我哋根據嗰個時辰八字，就知道你喺邊一年邊一月將會發生咩嘢啊。如果係前面有個井嘅，你唔知道嘅，你咪會跌落去咯。咁我哋預先幫你知道前面有個井啊，咁我咪避開條路，兜嗰邊啫行咯，就咁解。唔係話我睇到命理啊，睇到命盤啦，今年嘅大運好到不得了啦，我唔做啦，喺屋企等個天跌落嚟咩？冇可能噶嘛，啲嘢唔係咁嘅意思噶嘛。好啦，等我嚟總括簡短啲講解一下啦。其實紫微斗數咧就開咗你個命盤出嚟咧，睇咗你一生，睇啲咩咧？睇你嘅運程起跌，知道咧自己幾時弱運，要做啲咩做防範，去做啲補救。咁幾時捉到機會大運嘅時候啦，好多時大家都知咩叫大運嘅。啲命理師風水師成日講幾時10年大運、20年大運，但係咧每個人嘅大運唔同嘅，有可能淨係得1-2年嘅大運嘅啫。咁到時候咧，因為個個人嘅命格唔同嘅，唔可以用大眾嘅評估去話哇個個都係10年大運，唔係嘅，呢個就係啦。我唔係做命理，但係我都知道嘅，聽得多嘛，睇得到嗰啲盤。咁所以話咧，你要知道自己幾時應該捉住機會，好運嘅時候咧就做多啲，到你冇運嘅時候，或者有啲咩，譬如話點解有啲好似佢咁，點解有段時間唔返香港啊？因為睇到自己嗰段時間咧係會出事嘅，就要離開一下當地，出外走走咁樣樣。冇錯啦，就係叫化忌啦。係兩位師傅，咁我有啲客人問咧，中咗唔好嗰日，即係你應咗啦，咁之後有冇辦法化解救應啊？點樣救應？個事情一出咗嚟啦，點樣救應？即係避到佢最低咯。希望咧就早啲知道。佢講嗰個咧應該係琴日嗰個客，個客咧就你批個盤入咗死局，跟住個客問有冇得化避？點樣避啊？我琴日睇一個客，佢就係上個月先俾我睇，咁我一睇，佢今年田宅宮化忌。咁田宅宮化忌咩意思？田宅宮化忌即係你住嘅地方同埋你生活嘅地方你唔好話住租嘅地方，你都唔好真係喐佢，都唔好真係裝修冇搬動啲嘢。係啦，冇搬動啲嘢。佢就同我講，我幫佢睇，我今年田宅宮化忌喎，我係搞到佢媽咪就搬咗入去，裝修完之後搬咗入去1個禮拜，咁就出事。咁我話：哇！你而家先揾我幫你睇，我講咗俾你聽，你先問我有冇得救，我點樣救啊？已經出咗嚟啦件事，最多都係降到佢最低啦。而家就俾咗2個辦法去補救咯，俾個方位佢咯，睇下補唔補到佢。即係最好就係做咩之前咧，如果係有啲講究嘅咧，就最好揾啲資深嘅師傅去問一問先。但係講真，揾師傅呢樣嘢咧，就我哋唔好聽過我哋講。係啦，我都係咁講嘅。雖然我又有傳承又上 CCTV 有時我都算一個小有名氣嘅一個師傅仔嚟嘅。但係講真，你哋每逢揾任何命理又好，咩師傅都好，第一時間應該自己先去了解一下呢個商家嘅背景。其實而家 YouTube 或者網站都寫得好明㗎。網站你都可以唔信，但係你去睇一睇有冇啲YouTube嗰啲嗰樣嘢，要了解一下師傅個背景。即係等於清楚下究竟嗰個人邊度學翻嚟㗎，靠唔靠得住嗰樣嘢先可以做。因為有陣時我成日同啲客講，做偷毛筆都係嘅。你做咗之後咧，唔識你可以唔好做住先。你遲日就可以擺位啲人成日攞翻屋企咧，幾年唔記得擺就問翻我，啱啦，你唔好亂咁擺，我包埋嘅。只不過你唔識咧，唔好亂咁擺，到時候出咗問題咧，我唔識幫你救翻。所以咧就係唔識寧願唔好做住先，揾到適合嘅人選先去做。係啦，寧願遲做。
好做都唔好亂好亂做，冇錯。亂做咁就冇用啦。阿師傅，咁有啲客人問開毛筆同啲命理有咩關係啊？呢度梗係有關係啦。開毛筆咧就用頭髮做嘅，人嘅靈根咧梗係頭頂度嘅，頭髮同筆結合，咁啊直同本命相關嘅，做出嚟有講究，當中嘅程序流程都好有講究啊！呢個就等於你要紮吉，點解要紮吉啊？因為開毛筆本身就係剃頭禮而衍生出嚟嘅，先紮吉剃頭，剃禮有剃禮嘅程序，我哋叫禮儀，唔好叫儀式，因為儀式咧係一個錯誤嘅叫法，儀式係屬於法科嘅嘢嚟嘅。咁咧呢個禮儀咧純粹係一個傳統程序嚟嘅啫，所以就叫傳統禮儀，唔係叫儀式，係啦，儀式呢個係錯誤嘅叫法嚟嘅。咁呢個剃頭禮儀咧有佢嘅作用啦，會話俾你聽啊應該點樣做，先剃邊度剃邊度，睇埋頭相嘅。頭相就會根據你嘅頭髮生成多少啊，頭嘅形狀啦，會講俾你聽。小朋友啲先天嘅性格啊，或者貴人啊、文昌如何咁樣嘅。跟住做出嚟咧，又有傳統做筆法，係啦，同埋要經過初一15點珠啊，種種嘅複雜嘅嘢，要揀材料，係啦，要揀相合嘅喜用神材料。咁講究嘅嘢就都係擺文昌位嘅啫。文昌位咧係屬於一種擺出嚟咧係鞏固氣運，唔係改運啊，唔係改命，係鞏固小朋友嘅氣運。等於人點解有陣時啲人話，我成日都犯忌嘅、衝忌嘅，做啲唔好嘅嘢我都冇事，因為你有個好嘅氣運，你有足夠嘅氣運幫你抵消啲唔好嘅嘢。當你用盡啲氣運嘅時候咧，你做咩都好容易嘅，就咁樣咯。好，咁明白。係咧，師傅，紫微斗數可唔可以睇下當日嘅運程、當月嘅運程咧？可以因為紫微斗數係計天干啊嘛，每日嘅天干都唔同嘅。咁每人天干唔同嘅四化唔同，四化星唔同，咁你嘅運程又唔同。今日個化忌喺北方，咁你咪去少啲北方咯。今日個化祿喺南方，你咪去多啲南方咯。咁去咗南方，唔係一定揾到錢嘅。咁去到南方，你可能撞到啲朋友。啱我今日明明行多兩步就搭嗰部的士啦。見到個阿伯又揸住啲嘢，又喺度等的士。咁我讓一讓佢，咁我唔搭的士，我只係搭巴士。落車時撞到個舊朋友，10幾年同學。咁啊打個招呼，咁啊傾，咁啊約埋一齊傾兩句。傾下，咁有生意做，咁啊叫運程咯。咁向東邊咪好咯，係嘛？咁向南邊你就撞唔到啦，係嘛？所以每日都唔同㗎，日日都唔同㗎，一路係咁變嘅。咁樣講話，咁紫微斗數嗰個招財改運改唔到啊！落地喊3聲，好醜命生成。佢應該講改命，運咧係可以轉運嘅，改命咪轉運咯。命運係兩樣嘢嚟嘅，好多人都誤解咗。改命咧就好醜命生成，由你出世嗰刻開始，幾時有點解啲人要開刀咧？就因為咧要幫小朋友做命，開刀咧就你已經幫小朋友改咗命㗎啦。但係咧呢個嘢係生一生，我唔識生。生電話啲咁簡單嘅嘢，係先，我唔知喎。生到最細聲唔得咯。我生到最細聲得，生到最細聲我識。生到最細聲先咯。生到最細聲我識。嗱，如果你話改命咧係冇可能嘅，落地喊3聲好醜命生成。點解啲人要開刀擇日咧？就已經係順帶幫小朋友咧取咗一條適合嘅命格翻嚟㗎。但係至於你揀得好嘅命格出世，係咪就一世無憂咧？唔係嘅，因為你每一個動作、每一個機遇都改變緊你嘅命運嘅。呢個就叫做禁忌啦。咁我咧做傳統文化嘢咧，我精通禁忌嘅人。其實好多人咧就因為自己嘅性格，所以不停咁樣犯禁忌嘅，但係佢覺得冇問題，因為呢個已經成為咗佢一個習慣㗎啦。所以咧就至於你話順產嗰啲咧，就係自然嘅命格，順勢咁樣出生嘅。所以好多時你話命咧就冇得改嘅，但係運氣咧就可以做運或者改運咁樣嘅，係兩樣嘢。佢雖然字眼唔同，但係嘅意思大嘅唔同。完全唔同。冇錯啦。命運就係兩樣嘢啦，命係命係你冇得選擇嘅。你生喺邊個人屋企，邊個係老豆老母，你冇得變嘅，冇得改嘅。運就唔同啦，
問我讀書讀到12歲，好似我哋60年代、70年代、50年代出世啲人都係，讀到12歲就出去幫屋企做嘢啦，打多份工揾多啲錢係咪先？嗰啲你一出嚟，你做邊行你就有得抉擇，有得變，嗰度就難，嗰度命運嘅兩樣嘢，啱嘛？我如果讀書繼續讀書到18歲，我識啲朋友完全都唔同，嗰啲朋友全部都係同學嚟㗎。我12歲出嚟做嘢，我啲朋友全部都係工友嚟嘅，嗰兩樣嘢，嗰個自己可以變，可以改，可以抉擇，但係命就冇得變啦。命你老豆係老母係邊個？你姓陳嘅你就係姓陳，冇得變。你係潮州人就潮州人，你福建人福建人點解？所以命運係兩樣嘢，因為好多人都混淆咗咩叫命運？好多人就已經係俾啲江湖術士定係咪咁講啊？就成日話趕命招財財係冇得招嘅。不過咧，如果你係養鬼仔就唔同啦嗰啲係另一樣嘢，啲法科嘢係啦，法科我都重申一次我後生嘅時候咧做酒樓咧就呢啲古仔嚟㗎啦，就真係嗰個經理就有個茅山師傅好勁嘅，依家應該冇呢啲人㗎，你教佢坐邊個位，一轉風就即刻唔好打，就包贏唔輸嘅，真係有呢啲嘢，我係真係見過有嘅。但係依家嚟講，應該好多都，但係嗰啲嘢都20幾30年前嘅嘢啦，諗應該都可能退咗休。嗰啲嘢借咗要還㗎，係啦，我哋叫借財。你一個人一出生，有幾多財產，有幾多財富，基本上都係定咗嘅。你係攞先定攞後，係咪先？你前期錯失咗唔緊要，後期都有攞翻。你前期攞咗，你後期都要還翻。係緊咗㗎。呢個咧就同風水師有關係嘅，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咧。就香港咁流行風水啦，由90年代到依家，係啦，上電視嗰啲大咖都係嘅。你見冇一個咧係可以長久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幫人，其實就係用緊自己嘅氣運，消耗緊你睇唔到嘅嘢，去賺取啲你哋睇得到嘅嘢，即係錢㗎。所以有陣時唔可以嫌貴，不過師傅有料先可以收到你咁多錢。貴有貴做係咪先？唔係㗎，講真，你做得靈嘅話，咁梗係就你付出嘅嘢，人哋睇唔到嘅都多㗎啦。咁平啊平有冇聽過呢樣嘢先？有冇聽過呢樣嘢先？咁係啊。呢個係老人家同我講過出嚟嘅。咁嗰家人出咗名咁排隊有排排啦。咁你想去揾快啲去，咪俾多啲錢咯，就咁簡單嘅嘛。啱。但係你冇諗住貴又最緊要佢靈唔靈，準唔準？啱啊！佢講到你嘅心眼嘅。所以好多時咧，你問呢啲風水命理嘢咧，小試牛刀先。你覺得中嘅話咧，再睇下點樣用啲咩服務啦呢個李師傅咧，其實就都一係養老㗎啦。我哋個價錢非常之親民嘅，但我唔賣廣告我哋今日傾偈啫，傾偈唔使賣廣告嘅。係啦。總之我係負責到底嘅，我就話我唔同第啲人，有啲人就紫微斗數咧，就好似醫院咁樣樣。你開咗個命盤咧，就好似掛咗個號，佢已經係有晒你嘅嘢㗎啦。一定要開命盤，一定要 keep 你嘅命盤嘅，因為你打後會有嘢再問翻㗎嘛。譬如話你今次嚟開命盤睇下細路仔學習點嘅，可能下一次你就問佢個姻緣點佢幾時嘅工作點其實睇晒㗎啦。當然你問嘅時候，你第一時間問咧可以問到，但係你有冇咁多問題問咧？你問得太全面嘅話咧，可能就好耐嘅時間啦。但係因為你去問呢啲咧，通常都係1個幾鐘嘅時間，你準備好你要問嘅問題先可以做呢啲嘢。咁我係啊，其實我都係每年我同我啲客都講，你最好每年正月16之後就揾我咯，因為每年正月16都起來睇流年咯，係咯。今年流年犯太歲。點解正月16起運？點解正月16起運？做軍歸位啊嘛。啱，嗱講俾啲客聽㗎嘛。做軍歸位。啲客都唔知幾時好多香港人咧，好似好講究，其實佢哋都唔知道幾時應該做啲乜嘢。初一做咩初二做咩？當然而家好多嗰啲叫做啲分享性嘅，但係個分享都有啲唔同嘅。咁係啊，有個人都半桶水啊。因為唔係半桶水，點講咧？因為初一、初二、初三咧唔同鄉下習俗係唔同嘅，唔係傳唔傳統。傳統係一個好 general 嘅嘢，但係佢潮州傳統同我北京嘅傳統同埋邊度？本地係啦，本地即係客家人嘅香港本地傳統唔同嘅。但係唔同之中你講再嚟多個廣西東北嘅傳統都唔同嘅，但係佢哋嘅做法大致一樣，但係嗰啲先後次序唔一樣嘅嘢。
日子可能唔爭一兩日。就好似我哋剃頭啦，做湯毛筆咁樣啦，你知唔知？好似潮汕嗰邊就同台灣咁一樣嘅，攞雞蛋碌頭啊，攞葱啊，葱明明啊嗰啲，但係其實嗰啲實屬民間嘢，爪州都係啦，爪州都係嘅，都有分民間嗰套啊，皇室嗰套同富貴人家嗰一套嘅，所以其實咧邊一套作準咧，睇翻你哋自己嘅取向嘅啫。好多時啲客人咧，如果係啲福建嘅咧，我都尊重佢哋㗎。我剪完之後，佢哋做旁白咯，本身旁白應該我做㗎嘛，係咪？咁係啊，冇辦法㗎。仲有我琴日個客人問佢即係尋日嗰個做個細路咁啊，佢另外講咧話佢有個仔啊，大仔嘅13歲到啦，就未做過湯毛筆，想而家做可唔可以？可以，但係嗰啲唔係叫湯毛筆嚟㗎啦。湯毛嘅咧，嗱好多客都唔知幾時做湯毛筆，有啲嚟揾完我，同我話過咗滿都做唔到啦。胎毛嘅生長期咧，人類嘅胎毛係0至4歲都屬於胎毛嘅。咁胎毛有3個階段嘅，第一個階段咧就係阿媽肚裏邊爬出嚟嗰陣咧，就係最先天有靈氣、最胎毛嘅胎毛未剪過嘅。咁第二個階段咧，我哋俗稱喺雙滿月，即係第二個滿月咧，好多時會開始甩頭髮。講得科學啲啦，新陳代謝，舊嘅唔去，新嘅唔嚟，要脫髮換髮。你頭髮好多嘅情況下咧，你唔係好覺，但係有啲一甩起上嚟甩得好誇張。甩完再生嗰陣咧，就屬於 BB 自己嘅胎毛，同先天靈氣冇關係㗎，但都係有少少靈氣喺度嘅，但係已經冇咗生命力量。先天嘅胎毛咧有爸爸媽媽、小朋友血脈親緣生命力量，但係你甩完再生翻出嚟嘅呢 BB 自己度生出嚟，就屬於佢自己咯喎。呢個第二個階段。第3個階段啊，0至4歲都係胎毛啊嘛，包括你曾經剪過嘅都屬於胎毛，但係你一剪過嘅話咧，就變咗2道胎毛。2道胎毛同前兩者嘅分別咧，就係佢齊口㗎啦。工藝再好做出嚟咧，都唔會有個尖筋嘅，可以叫發風，係啦，頭髮嘅發呢個山峰嘅風係唔會有發風嘅。如果你攞2道胎毛都做到發風咧，咁嗰啲嘢肯定唔係呢啲嘢嚟嘅。即係呃人㗎啦，嗰啲就係啊，好多係咁嘅。係啊，唔知少少扮代表嘛，佢就係咪先？啊！呢個有一個係喺我度學做半桶水咧，係啦，我就唔開邊個商家啦嚇，就派自己屋企人過嚟做完之後咧，就模仿啦嚇，高仿啊嚇，高仿唔緊要嘅，你做產品咯，你做個普通款俾人就好啦，唔我使講。仲要唱你衰你喎！係呢啲唔好講啦，由佢啦，係咪先？即係講真，我唔可以保證每個客人都中意我啊嘛，係咪先？一做我嘅服務咧係負責大多數人迎合到就得㗎啦，因為冇人可以做到100分嘅，啱唔啱先？啱啊！等於你都係啦，有人話你靚，我話你唔靚，咁啊講真嗰句，睇你自己咩心態咯，做呢樣嘢，啱唔啱先？唔通我話我唔靚，我又同佢爭咩？啱啊！我變咗無知，一嘈咗上嚟咪有色形象。你格局好大㗎嘛？係啊！我通常我都唔，佢一講佢話唔係喎，唔好意思我。上次嗰個咪俾隻假料你踢嘅。係啦，啱。係啊，咩呢個？所以世界上咩人都有嘅，大家咧去睇呢啲節目咧，就當我哋傾閒偈，分享一下啲有用嘅資訊，但係需要你自己過濾，需要你自己透過個智慧去過濾。不過好多時咧，你第一時間接觸到嘅嘢咧就入腦㗎啦，但係都希望你接觸到嘅係正面嘅嘢啦。啱。我嗰日講件笑話俾你聽。有個男客戶帶個女朋友嚟，咁啊幫我睇，開咁我一講有水冇水啊！一講我話咦，佢又冇同我講佢哋咩關係，啱先？我話帶個 friend 過嚟睇，我話哇你個 friend 好犀利喎，哇佢點樣犀利啊？我話女人夫妻宮兩化，哇！即係2個化忌星咯，大把男人追咯。我話一定2分，跟住佢話冇喎，佢同我講未結到婚喎，我話唔係呢個100%2分喎，我話你都唔準嘅，我唔準唔緊要咯，你唔走喎。跟住1個禮拜後翻嚟，就同我講啦，哇你真係犀利喎，好咩犀利？嗰條我女朋友我話佢未結到婚。跟住後尾俾個朋友講咗，結佢3次婚啊，第3次識你嘅佢話，咁啊散咗，咁我揾佢再睇。咁我話唔係我唔犀利啦。所以有陣時咧，睇呢啲姻緣嘢咧，最罩忌就做啲後生嘅未成婚。你咪最好一個人嚟，唔好帶兩個人。係啊，好尷尬。我以前都試過㗎，同我好多個 ex 之前咧，兩個我嗰陣時我又想結婚，我問佢，我同佢有冇結果？
我就好直接咁問嘅，跟住嗰個睇掌相嘅嗰個女人就總之就冇俾嗰個答案我嘅，就話你兩個好嘅，咁即係得定唔得先？因為其實嗰陣時我喺心裏面知道咩事嘅。梗係唔得啦！即係好似我當初我冇俾個命盤人哋睇啊，除咗你。跟住，但係咧，我有睇過即係玩過掌相呢啲咯。掌相講掌相又掌相嚟講，真係其實我係覺得係睇個掌相會變噶嘛。唔係，我就係啱啱你講起掌相，我講多兩句啦。相由心生，掌相變相，年都唔同嘅，年都會。呢個好似你都識嘅。我學過少少啦。咁我教大家可以講樣秘密俾你聽。你講出嚟又係秘密啦，快啲講。唔係講嘅嘢，咁俾人話我啊，係咪先？你邊個話你啊？嗰啲同行話我㗎嘛，其實掌相嚟真係有啲真係好準，其實就唔可以講死嘅，因為你自己可以試下，你練頭，你攞隻手走去拍照，揾個手機而家方便到㗎，你照一張相留低佢，你練尾再揾隻手再照多張相。其實咁樣喎。掌相同命學一樣喎，你會變嘅。你成日去睇咧，即係你隔段時間去睇咧，就會變嘅。就同你個運變一樣，因為其實講真就好似批命咁樣樣，批咗出嚟係咁樣樣，但係其實佢有好多分岔路，因為你每一個決定做每一件事，認識唔同嘅人，埋唔同嘅堆，做唔同嘅嘢，決定咗唔同嘅事情，即係不同嘅 design 啊。跟住咧，你嘅命運都走唔同嘅路線，就咁啊！但係雖然有可能你個終點係同一個終點，但係中間會扭扭曲曲，究竟係順利啊定係扭扭曲曲咁走過去嘅？呢個我好明白，因為我係當中其中一個經驗嘅啊，你當受害者我點講好啊？即係呢個我係體驗得到嘅。你去到30幾40歲，你自然有體驗嘅人就會知我講咩。其實我睇呢樣嘢就係知道呢樣嘢，咁我哋避免好多冤枉路啊！人啊，梗係〜點講咧？有種心係想預知未來啊，係咪先？咩叫趨吉避凶啊？我想知道聽日發生乜嘢啊！我想知道後日六合彩係乜嘢？咁後日六合彩知道俾咩俾你？發夢見俾你，你真係買。哇！上次你講嘅就準啦，你咪叫我小心俾車撞啊！我玩埋把車就撲街，整到成個手都損晒。咁你啱啱跟住話就咩咧？呢個就叫做應咗劫啦。係應咗劫。本身我都諗緊，哎呀，我唔好行馬路啦，我係揸啲電動滑板車，跟住一下跣到，成個手撲晒街咁樣。你天機化忌，天機係動，咁你揸車你咪撞到咯。你搭巴士咪得咯，但唔係吹水啊！你行路早輪我真係整到腳損手損，兩個禮拜做唔到嘢，係啦，拖工期都拖2個禮拜，咁你濕唔到水幾麻煩啊！咁下次我睇到咩你要小心啊！你要信我㗎。不過佢話俾我聽咧，就話我會俾車撞，跟住總之咧就我跣低啦，喺車度跣落嚟咧，佢話應咗劫啦，就應該今年唔會出事啦。如果你俾車撞同埋你自己跌落嚟，你兩回事嚟㗎啦，已經。啱啊！我叫你唔好開車，啱先你揸到電動車都係車嚟嘅。係啊，電動車都送啲車啦。好彩嗰啲跌一跌啫。如果你揸部電單車、揸部私家車撞一撞，你睇下咩環境？喺醫院吊緊鹽水啦。所以呢個應劫好緊要，應咗劫嚟講咧，有陣時點解話要去捐下血啊，或者點樣樣咧？睇到你化期，唔係嗰個係血光之災。就要去醫院度捐下血咯。係啊，年頭都係捐一次，其實就係2、3個月捐一次啦，有啲捐唔到嘅，咁啊年頭捐一次，年尾捐一次咯。年頭正月10號就一捐，認咗佢先。咁你就算係有血光嘅，你都低咗啦，因為你已經過咗啦嘛。你已經流咗血啦，先流啱啊！早啲認咗先。係啦，先流嗰個後流。明白晒。我有個客人問我哋咧，啲財位啊，每年擺一次啊，定係每個月擺一次？呢個個門派都唔同嘅。我幫啲客爭個財位咧，就睇屋，即係好老，我都講過，我係老傳統，係啦，講禁忌，屋企嘅格局咧嚟定財位嘅，就唔使年年去睇財位嘅。公司財位我就唔知，屋企嘅家居財位就咁睇嘅。咁當然啦，紫微斗數或者咩九宮飛星奇門遁甲，佢哋自己各自有一套嘅。有啲可能真係跟完呢邊嘅星走啊，年年唔同嘅。但係咧，按以前傳統起宅嚟講咧，就係個財位就定咗喺嗰度嘅。一入屋就知道財位喺邊度。個人本身呢個命盤一開出嚟，
命宮、父母宮、福德宮、田宅宮。個田宅宮喺邊個方向？個田宅宮如果啱啱你撞到個四化化忌喺西方嘅，咁你仲要住西邊咁，你就等死啦，係咪先？個命嗰個盤都寫得清清楚楚。即係話紫微斗數嘅財位係個個都唔同。係個個都唔同㗎，所以每個人都唔同㗎。個學術都唔同，就睇翻邊個師傅幫你跟開嘅。你一出世嗰陣時，個太陽喺西邊，啱啊！太陽喺東邊升起㗎嘛，啱唔啱先？咁把東邊升起，向西方落下。咁如果你個田宅宮喺西邊，啱啱係化忌嘅，咁你住東邊，咁咪擋咗咯。你仲要住西邊，咁你等佢咯，啱唔啱？講明俾你聽㗎，因為你出世嗰陣時，嗰個星象、嗰個天象已經定咗，嗰個磁場已經影響到你一生，係咪先？呢個就係紫微斗數啦。其實所謂嘅風水玄學咧，唔係迷信。咩叫迷信咧？迷信係你樣樣都信。迷信個個門派啲嘢聽完都信，但係佢哋嘅最係有衝突嘅，就好似文昌位咁樣樣。紫微斗數文昌位同我嘅宮廷文昌，同埋呢個九宮飛星奇門定嘅 K 卡門派啦個個都唔同，或者稍有偏差。即使佢係僥倖嗰年係一樣嘅，但係好多嘢擺位要決都唔同嘅。所以真係嘅，唔可以一概而論。你自己信開邊個就邊個。如果你想揾啲複雜少少嘅，你咪揾啲複雜少少嘅命理師同你講咯。其實風水玄學冇咁複雜，因為佢係一套文化嚟嘅，唔同嘅門派流傳落嚟嘅係一種門派上面嘅玄學文化，係啦。但係千祈記住啦，道士係同你作法嘅，呢啲咧風水玄學咧最多都係擺下位，唔會同你燒香作法，唔應該攞去俾啲道士去搞太多嘢。道士嗰個係呃錢嘅，因為唔好講呃錢，可能有啲勁人咧。勁人有幾勁啊！其實我都知，我心裏梗係知啦。啲勁人我見得幾多個啊？不過叫做我哋講嘢咧，就唔好話人哋呃錢，即係尊重翻人哋嘅，知唔知道？啱唔啱先？即係所以我哋話咧，就叫做避免少少。你叫做玄學風水咧，做完之後都唔會上身，但係你做法事嘅話，有機會上身。大家聽唔聽得明？上咗身咧，就唔係我哋呢啲普通師傅可以幫到你搞得掂，因為嗰啲已經係涉及到法科嘅嘢。啱啊！嗰啲，就好似上次講將軍戰嗰啲啊，你以為求其你識點做，你就做咗出嚟啊？你做到個樣，有陣時你個每一場法事有啲禁忌觸犯咗咧，唔做嗰個做嗰個仲鬼衰真係。越做越衰嘛！係啊，有啲人越做越衰，越睇越衰。其實迷信，而家講起迷信兩個字，我就幫你解釋下迷信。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個信念，迷點解咧？即係真係太，你呢個又信啲，嗰個又信啲，嗰個又信啲，咁啊變咗叫迷信。迷信就係咁啊！你周圍都係信，呢個又信啲，嗰個又信啲。所謂嘅迷信就個門派都信完出嚟，你砌到屋企好亂好亂。其實講真，家居風水係好簡單嘅。你行運嘅時候咧，就唔好亂咁買啲新嘢翻嚟，亦都唔好亂咁掉舊嘢。話帶呢啲又好，帶嗰啲又好。點解唔好買新嘢掉舊嘢咧？因為你唔知道你而家行運係邊一樣幫你帶運。你換咗你架車，換咗間屋，話唔定係間屋架車幫你帶運。咁你自不然換完之後就敗啦。你啲人會覺得，點解贏完錢啊賺唔知好蝕咗落去？因為你太急更新自己嘅嘢啦。你起碼等到啲嘢咧行到盡，你先至換啊嘛。就好似結婚娶老婆咁啫嘛，係咪先？你啱啱好娶咗個好嘅，咁你又揾到錢啦。你又貪心戇鳩啦。有錢就中意真係。女人先係男人嘅財嚟嘅。係啊，掌管周文王幫邊個幫佢掌財啊？邵太后啊，邵太后就係女人嚟㗎嘛，係咪先？女人就係財色，啱啊。所以家和萬事興，係咪先？係講真係㗎，好多時啲客嚟。你唔好成日鬧交你公婆。哇！好多大男人主義㗎香港人。所以有句俗語啊，寧教人打妻，打子莫教人分妻。一分咩財都冇咗啦，咁啊嘛，係咪先？你諗下，你結婚又要使錢，離婚又要訴訟，係嘛？真係爭個撫養權又要錢，嗰啲就係財嚟㗎啦。咁你咁不和，肯定係所有嘢唔順利㗎啦。啱啊，所以你咪慢慢，所以結婚係真㗎，結婚婚姻係婚姻大事，你話婚姻大事，嫁個好老公，娶個好老婆，會
影響人嘅一生，真係影響一生，非常之嚴重嘅事。依家嚟講就好少人會去揾人睇夾唔夾㗎啦。係啊，所以我都有提供呢樣嘢。你話你賣廣告賣廣告。你要咁咪大廣告，呢啲係唔講出嚟㗎，人哋揾食㗎。我有喺微信我自己個帳號都有教，真㗎。嗰個斷頭婚千祈唔好結。咩叫斷頭婚啊？就係我早排教你嗰個，嗰六七哦，早咩白馬派車啊，仲係白馬派車頭嗰個，永遠真係。嗱呢個唔好唔信啊！就好似生肖相沖咧，其實講真，有啲爸爸媽媽咧就同我講話：哎呀個仔同我相沖，咁點啊？唔通掉個垃圾桶度唔要佢啊？即係好多時咧相沖嗱，相沖啊生肖相沖好簡單嘅，你就用你嘅大度去包容融合就可以解決啦。因為呢個相沖係同運勢唔係好大關係，唔會話你做唔成事，只不過呢個生肖相沖，生肖有相刑、相沖、相害、相克相破。唔係啦，如果你係生肖相沖，即係相克啦，即係好似虎橫合直害井難破。基本上如果對沖嘅話咧，即係性格嘅不合，但唔會話對你嘅運勢造成啲乜嘢。唔係啊，有兩樣嘢嘅，沖咗啲人誤解咗。啊，話今年沖太歲，其實沖有沖喜同埋沖害嘅。點樣沖喜咧？即係兩個人唔好。啊，你譬如馬年，你係屬牛，屬兔嘅，你好衰到貼地，一撞馬年一沖，咁你又係啊！沖唔係一定係差嘅。係，但係好多人覺得沖唔好啊嘛。並唔係㗎，所以咪其實呢樣嘢我明㗎，好難去講咩解釋明係啊。因為入咗路啦。所以其實有啲沖未必唔好嘅，但係睇下點樣沖咯。最主要就係沖唔緊要，但係如果你從心底裏已經覺得佢係沖我嘅，咁誒冇得玩㗎啦。從你心底裏已經咁樣諗嘅話咧，已經冇得救嘅。所以我啱啱都講啦，係用個大度去化沖。係啊。你包容到佢哋做咩事都好，你可以原諒佢、理解佢，就唔沖㗎啦，真嘅。咁你明知今年係沖太歲嘅，咁你太歲呢啲就冇得包容㗎啱啊！咁你咪避險啲咯，係咪先？但係兩個人嘅交合咧就係有沖喜，有沖害，真係。所以人大咗咧都會問我：喂，你屬咩㗎？其實想唔係我同你做咗朋友㗎。唔係屬乜嘢？你幾年啊？唔係邊個會答你幾多歲啊？你六幾啊？係咪？我六幾啊？我冇六幾咁大個。唔係喎，你都好似啲輪老咗好多喎。唔係嘛？係啊，我係咪生意多咗啊？辛苦咗啊！冇你多，我唔得攞翻嚟俾你做啫。我一日最多都係開2、3個名盤，第3個我都頂唔順，真係要用神來睇啊！我真係第3個就唔係唔好俾咁多，唔好俾你開12個盤咯。好似上次個客人俾我聽，喂，我知道唔知道個時辰，哇！唔知個時辰我點幫佢睇啊？開12個盤，開12個盤好辛苦㗎。嗱一個盤20分鐘。你連續咁開咧都要2個幾3個鐘，係啊，係咯2、3個鐘咯。但係佢話我講佢媽咪有事，佢媽咪喺度急頭眼，咁我冇辦法啦。如果咁我幫佢睇睇啦，你睇過都可能希望幫到佢啦。電話，攞個電話俾佢先。太唔專業啦！係啦，咁樣就大家今日都知道咧，呢個紫微斗數啊，同埋嗰樣嘢，有個客都問嘅，咁我嘅嘢同你嘅嘢有冇關聯咧？其實冇關聯嘅，唯一就係如果你哋要擇日其實分好多種嘅。我俾大家嘅擇日咧，純粹係做湯毛筆、理髮同埋適宜有啲禁忌嘅通用擇日嚟嘅。如果你要做啲獨一無二嘅擇日咧，我都有，但係叫做我肯定唔夠紫微斗數專業。如果你有興趣去揾紫微斗數去做一個專業嘅擇日嘅話，佢開咗你命盤，其實你都可以知道好多嘢。唔係賣廣告，而係真係因為大家嘅唔同嘅嘢、唔同做法，我能夠做到嘅咧，因為我始終係我唔係做紫微斗數，我能力有限，我都係呢個後生學翻嚟，我屋企教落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哋覺得包我嘅，可以用我啲嘢都冇問題嘅。所以咧就係有兩種嘅，一個就獨立擇吉，係
係啦，就係獨立係為你而設嘅吉日同吉時嘅。咁如果你係正常排期咧，就排正常期檔1點鐘之後嘅。咁嗰啲有分大吉啊，就做傳統款啦；常吉就做普通款咁樣嘅。其實常吉嚟講咧，大家都唔使咁講究，因為其實就好似你買個產品咁啦，食餐飯你要唔要揾師傅話，喂，我要唔要幾時食餐飯啊？食豬食牛食魚好啊？定要點樣樣啊？同埋着咩衫咩？點樣去食到咩餐具啊？你咁講究嗰餐飯咧，我諗5位數都嚟緊啊！因為個師傅俾你好多唔同嘅專業嘅意見嘅。嗱，做一啲個就叫普通款啦，係啦，普通款嚟講就平常食餐飯就做普通款都唔啦，就冇乜太大嘅講究嘅，就好似話你要擇日啊嗰啲已經係有講究啦。話譬如話唔令你夾唔夾啊，揀咩材料啊，要擺位啊呢啲嚟叫有講究就傳統款嚟㗎啦。傳統款嘅嘢咧，唔係話在於貴在產品，而係當中包含咗好多學術你見唔到或者你未必感受到嘅嘢，但係我哋幫你做晒，包含在內嘅。呢個其實就同茶餐廳一樣，佢擺晒咁多油鹽米醋，係啦，即係各樣嘅紙巾嘅嘢，你用唔用嗰個餐廳咁多錢？呢個就傳統款嚟嘅。你食法國大餐包含嘅嘢，同你食茶餐廳包含嘅嘢，嗰啲都基本上係包含在內，用唔用係你嘅問題啦。